Team Power， 我係 Yannis。咁可能好多人咧對我仲係覺得好陌生喎。其實咧我就係今年 Freshman 新鮮出爐嘅女子組冠軍嚟嘅。咁我咧都係一個非常之新嘅新人啦。以後咧就請大家多多指教啦！咁如果大家咧對我又或者係我呢一個節目咧有任何意見咧，都可以上到去 Team Power 網頁嘅 Talk to Talk 嗰度咧留言俾我㗎喎。咁一樣啦，如果大家咧對其他嘅節目咧有任何意見咧，都可以喺嗰度留言嘅。咁記住啦，每一個留言咧可以得到10個水點㗎。咁嚟緊 Summer 咧，我哋 Team Power 會有好多嘅活動啦，所以你哋咧最好就快啲儲定啲水點咧嚟換取我哋活動嘅入場券啦。咁好啦，想知道我今日又請咗邊個朋友仔嚟同我傾下偈呢？而家去片，今日好開心咧！我揾到兩位實力派嘅朋友仔咧嚟同我傾下偈喎。Hello Louis，Hello Kay， 你好。咁咧，其實我喺之前一個 Halloween show 做過 MC 咧，都見過你哋現場嘅表現啦。哇！你哋唱 live 咧同唱 CD 咧一模一樣嘅，好犀利啊！因為播點啊？冇可能嘅。咁咧，阿 Kay 啦，咁你有新歌仇人節咧係講咩㗎？仇人節其實係講咧，逢親啲普世歡騰嗰啲佳節咧，其實我哋自己就慶祝得好開心，我哋係好幸福嘅一群。但係其實有好多人可能佢生活冇咁好啊，可能佢哋又有病啦，或者佢哋喺戰爭之中啦。咁其實佢哋係唔單止冇節日好過咧，其實好需要每一日都需要人幫助咯。咁如果日日都係仇人節嘅話，即係日日都為佢哋嘅努力咧，咁就好咯。好有意義喎！係啊，咁 Louis 你嘅新歌 K 型啦，咁大家都知道講咩㗎啦。咁其實你用咗幾耐嘅時間去寫呢一首歌啊？其實一個下晝寫完。哇！咁啊，即係當曲咯。咁詞就諗咗，都有諗咗2-3日嘅。真係犀利喎！咁短嘅時間就寫到一首咁動聽嘅歌。咁阿 K，你第一次聽呢首歌，你有咩感覺？我覺得佢好犀利啊！即係因為有好多歌詞係回應咗我老闆咧周博賢寫嘅幾個歌詞咯。即係我覺得諗到好刁鑽嘅歌詞已經好叻㗎啦，仲要喺即係短短幾句歌詞度回應人哋嘅歌詞，咁我覺得佢都係即係有幾有天分啊！好 appreciate。係啊，覺唔覺得好 touch 啊？好有才華咯，我都係一個才華嘅歌手嚟嘅。呢首歌主要係寫俾周博賢先生嘅，即係想去回應翻佢歌詞。咁佢都係好中意，我都好開心，多謝佢。咁阿 K 啦，你出名係一個高音王喎，你平時點樣 keep 住靚聲咧？平時其實我冇㗎，但係就我覺得個人咧，如果 keep 住成日都即係生活健康啊，飲多啲水啊，瞓覺正常啊，咁都應該冇乜大問題嘅。咁 Louis 你咧點樣 keep 住把靚聲？其實基本上身體健康好緊要，即係基本上身體健康啲聲就 OK， 同埋唔好食咁多煎炸嘢啊、辣嘢咯。咁我呢啲都好少食，即係錄音前就唔會食咯。咁但係即係如果見到成個禮拜唔使唱歌，咁都食少少，但係即係唔好食太多。我想問下你咧，你屋企係咪好多眼鏡㗎？係㗎，屋企有冇數過有幾多副？我諗前後都有幾十副嘅，但係中間有好多殘骸，因為爛咗啊咁但係都好多。但係我見過你喺表演嘅時候掉咗落台喎。係啊，即係點解嗰副唔好嘅？唔係，因為嗰陣時唱 Wing 鏡嘅時候，覺得即係掉咗副送俾人哋咁都幾開心咯。咁但係通常次次都掉中咗人哋個頭，掉中人哋個頭咁，所以即係而家都戒咗。咁你哋咧，除咗大家都熱愛音樂之外咧，你覺得大家仲有咩共同嗜好啊？咁樣咧，譬如中意打機啊，或者中意係咯影相啊。我同佢嘅共同嗜好啊，睇戲啊，係啊，即係睇咩類型嘅戲多？基本上咩戲都睇嘅，最中意睇嘅我諗都係開心嘅戲咯，會多啲。最近期睇嘅一出戲係咩？最近期睇嘅唔開心嘅係Munich 咧，慕尼黑啊。係啊，睇完之後沉重咗好耐。我哋方大同嘅有睇啊，跟住我哋話睇完之後點首我們能不能俾佢哋聽啊咁咯。咁係咯，咁我哋有好多新人都係好中意一齊約埋去睇戲啊咁。咁除咗阿 K 講嗰啲，你覺得仲有咩共同嘅嗜好啊？共同嗜好我諗係養狗咯，即係大家都有養狗，咁變咗大家都好中意即係幾中意小動物嘅，咁即係成日都會去即係睇下點樣養狗會好啲啊！即係有啲咩食物對佢哋會好啲啊咁樣。你中意咩類型嘅狗多啊？我自己中意小型狗嘅，我自己養嗰隻係迷你嘅白松鼠咯。咁就好 B B 嘅，即係 keep 住個 size 都係 B B 仔咁樣嘅。咁佢會發表佢嘅偉論。Louis 咧，我隻係大狼狗嚟嘅，所以我嗰隻狗淨係個頭咧已經大過佢成隻狗噶啦。咁但係佢哋都係好朋友嚟嘅。有冇諗住遲啲一齊約埋放狗？
等佢介紹俾對方識。佢隻狗跑即係行一陣，我隻狗已經起晒追咁樣咧，所以我隻狗係行一陣已經嗌救命要扭抱咯咁咯。咁我想問啊，如果100分係滿分嘅話，今日我嘅表現你會俾我哋幾多分呢120。哇 ，OK 啦，我俾你99分啦。多謝晒。今日係 Sunday， 我哋 Radio 2下晝3至4有嘻哈天使 Angela， 之後5至6 TP 新勢力有斌仔 Fion 同埋天怡。另外咧，如果大家想知道多啲關於陳綺貞嘅最新消息咧，就要收睇我哋 Team Power 嘅 Music Drive 啦。聽日 Hello Team Power 會繼續有我 Yannis 喺呢度，希望大家會繼續支持 Team Power 啦。